大家好啊，又係 Mongeans Video 嘅阿 friend 啊。咁妖怪手錶零式咧喺8月尾就喺香港已經全面推出咗市場㗎啦。咁而綠色框嘅零式分張咧嘅第一張亦都已經係推出咗。咁所以咧就想喺呢度做一個簡短嘅 video 啦，就俾仲未買手錶或者未買分張嘅朋友咧就聽一聽召喚妖怪嘅聲音嘅。咁本身咧，如果有留意開零式錶嘅朋友都會知道，如果我哋將金色框嘅嗰一個箭嘴由零字轉到去右手邊嘅一字嘅話咧，就會播出係順應翻妖怪種族嘅嗰個音樂啦。咁再轉到去二字嘅時候咧，先至會播出妖怪嘅名稱嘅。咁所以啦，為咗節省時間又方便大家起見咧，我哋咧就會將妖怪分為8個種族，然之後先至開始召喚嘅。咁喺零式一張裏面啦，豪傑族、暖暖族同埋滑捋捋族嘅妖怪咧，都只係得一隻嘅啫。咁所以咧就喺呢一度示範咗俾大家睇先。咁首先啦就係豪傑族，就係大漢鬼啦。跟住就係暖暖族嘅機械爺爺，然後咧就係滑捋捋族嘅上吊太郎丸。跟住啦，就係到最受歡迎嘅種族啦，就係可愛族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就有呢一個嘅隱藏閃章，就係麥金喵嘅。跟住咧就係有主角地縛喵，然之後咧，既然有麥金喵啦喎，就當然係有買零式錶所附送嘅奇異果喵啦。跟住就係到不思議族，就有最受歡迎嘅妖怪導演 Mr. Movie。然後啦就有梳理咯。跟住咧就到反反散啦。咁不思議族咧就聽完啦，而家咧就到數量係一張裏面最多嘅陰沉族妖怪。打頭陣㗎啦，就係喺 Busters 個遊戲入邊嘅奸角，就係東東窩啊。然後啦就係射澤仙人。
然後咧就係凳唔切。然後就係三頭大蛇。最後啦，就係電視遙控啊。跟住啦，就到英勇族嘅妖怪啦。第一個咧就係萬尾獅子。然後啦，就係布利隊長 Captain Bully。閃獎之後啦，就到萬尾獅子進化之前嘅形態獅子丸啊。到最後咧就係大漢鬼嘅好朋友飯團武士。咁到最後啦，就係剩返嘔心族嘅妖怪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自誇老伯。跟住啦，就係到否認 man。最後啦，就係浸浴豬人。咁有玩過妖怪手錶嘅遊戲咧，都知道佢都係一個早期嘅奸角嚟嘅。零式一張嘅妖怪咧，就已經係召喚完畢㗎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呢一個 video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就希望你可以 like 啦，咁同埋 subscribe 去我哋嘅 Mongeans Video 嘅 channel。咁希望我哋將來會有更加多嘅妖怪資訊啦，或者產品咧，係同大家分享嘅。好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